大家好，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個現代生活中成日見，但係又好神奇一個小物件，就係電動牙刷啦。咁電動牙刷佢嘅核心呢，其實就係電機啦。咁常見嘅電動牙刷其實就有分為有刷電機同無刷電機，同埋一個空心杯電機嘅三種分別啦。咁有刷電機咧，佢個成本咧就比較低啲嘅，但係佢都好嘈咯。跟住佢個即係佢個使用時間，即係個壽命都比較短啦。咁無刷電機佢嘅性能咧就好好多嘅，就啲聲都好細啦，個效率又高喎，跟住個使用壽命都長嘅，但係通常都會貴啲啦。但係空心杯電機咧，佢轉速比較高，響應好快，即係佢就好勁咯。咁其實電動牙刷佢嘅工作原理咧就好得意嘅。咁個電機咧，佢快速旋轉或者震動啦，就帶動佢個牙刷嘅刷頭咧，都去跟住高頻咁去運動啦。咁就可以即刻一嘢同個牙膏咧分解晒，變成一啲泡泡，跟住就可以深入去清潔你嘅牙罅度啦。咁你用緊嗰陣時咧，電動牙刷佢嘅清潔效果一定好過你普通嘅手動牙刷嘅。佢只需要好輕鬆咁喺牙齒上面移動啦，就可以同你排牙刷到好乾淨啦，仲可以減少啲刷牙嘅時間啦。咁電動牙刷咧就憑借佢比較獨特嘅電機驅動同埋好高效嘅一個清潔嘅原理啦，就會成為咗我哋口腔護理嘅一個好幫手。你準備買一支未？